咁喎，你嗶嗶聲做乜嘢啊？有警報聲信號，但係就唔見有活化塔，真係奇。你尋晚肯定聽到有警報聲信號？我唔敢肯定，我尋晚好攰啊。阿琪，你靜啲得唔得啊？唔得啊！如果我仲搵唔到我隻短片 DVD 嘅話，咁我就咩前途都冇晒啦。你講緊邊套短片啊？究竟係嗰套偉大本能2號啊，定係我們的客人係隻妖啊？我們的客人係隻妖啊！你哋都想我出名同發達噶，我一定要將佢交俾 TV 噶。TV？邊個係 TV 啊？佢嘅全名係叫做維湯馬，但係個個都叫做 TV，因為佢係 TV 界有名嘅新聞記者。TV 明白未？TV 5分鐘之後就會嚟到，我嘅事業就係咁樣完全被摧毀啊！喂，好嘢啊！名譽、地位同財富又翻嚟。親愛嘅 TV， 我喺度代表我哋學校同埋學生歡迎你。得啦，唔使，時間就係金錢。姜愛娜，我嘅攝影師助手保姆是但啦，永遠唔準時嘅。我話你知啊，如果再遲到我就炒你魷魚。我有成150個排住都等住同我 TV 做嘢嘅攝影師㗎嚇，你好自為之啊知嘛？你啊，大隻佬同我跑架車，我唔想俾啲細路刮花佢啊！咁都得。好啦，今日我哋繼續講植物嘅生態。上星期去完考察旅行，我叫你哋計算我哋去過嘅麥田究竟產量有幾多。好啦，有冇邊位同學計到嘅？尼古拉，係，應該係1572噸。真係嘅，尼古拉做得好好，你解決咗世界饑荒嘅問題啦。大家靜啲，你係同我俾個 Y shot 啲細路啊！有咩可以幫到你哋㗎？有啊，唔好遮住我嘅鏡頭啊！我哋個學校俾唔俾到未來青年人呢？當見啲老師嘅態度咁懶散，我哋的確好懷疑。情況去到幾嚴重咧？我哋只需要隨意揾個學生問下佢，睇下佢嘅平均分有幾多就知道啦。好啦，你啦，我嘅平均分係99.87啦。啊，cut 啊！呢個分數太高啦。有冇邊位同學平均分低過60㗎？同學，你係咪分數太低就係俾人踢出校啊？我唔係啊，其實我舉手係想俾隻我嘅短片 DVD 你睇啊！呢班學生究竟搞乜嘢㗎？簡直嘥晒我啲時間。頭先嘅情況真係好瘀啊 ！TV 竟然完全冇興趣睇我嘅作品啊！紅嘅藝人係咪都係咁嘅咧？哦，弊啦！乜嘢啊？警報啊！山泥會進行襲擊。我打邊入尾，希望可以快啲搞掂啦，因為我今晚有肉丸食啊！好耐冇食過啦。進行開熱法。小心，有敵人嚟緊！你跟喺我後面。你哋攞咗殺蟲水未啊？
計冇咁容易罷休㗎。奇唔奇都好啦，對我哋有好處就得啦，因為有啲嘢等緊我哋，就係美味嘅肉丸啊！快啲啦！座高塔就喺前面，慢慢享用啦。你等陣，睇下座高塔佢自己滅活化，咁代表咗乜嘢啊？見你明點解啊？我都好想知啊！我弊啦，喺冰區域發現咗另一座活化塔，又係咁，難以置信啊！做乜嘢啊？同之前一樣，嗰座高塔自己滅活化咗，我都唔明點解會咁。會唔會係超級電腦入邊有病毒啊？定係山拿嘅陰謀啊？食晏先啦，我留喺度再研究多一陣，有咩事就即刻 call 你哋啦。我喺度陪你，兩個人可能會快啲。嗯。哇！你筆咁少，我邊你夠食啊？係啦，俾多啲啦，唔好咁孤寒啦，俾多啲肉丸我啊！你離晒譜嘅，出嚟採訪想食餐好啲噶嘛？咪住，點解嘅？點解得咁少肉丸㗎？頭先全部不晒俾 TV。哇！咁難食都有嘅。邊個男仔有個咁靚嘅啫？佢唔約我，我都同佢去街啊！好啦，我去食嘢先啦，我好肚餓。有時有活化塔啦，使唔使通知佢哋啊？咪住先，佢自己可能會滅活化噶。落緊雪啦！好嘢！哇，好嘢啊！你哋冷靜啲，留翻喺個位度。隱藏系統睇嚟冇咩問題喎。見你明，座高塔仍然係活化㗎。吓，咁就弊啦！今次山拿可能真係進行襲擊啊！